Hello，你好嘛？呢個就係我嘅爹哋。嗱，佢咧就釣咗好多個墨魚，咁佢而家就示範劏俾大家睇。嗱，你哋大家細心睇下點樣劏咯喎。首先喺個肚度中間，你拎到㗎你？切開佢，哇，仲變色嘅喎，哇，喐緊啊！喐緊啊！你拎到啊 ，B B？ 唔到。跟住咧，見到咧，呢個咧就係麥囊嚟嘅，咁所以咧我就要捏住個麥囊先，捏住個麥囊，千祈唔好俾佢漏啊！咁如果漏咗會點？漏咗咪黑蒙蒙咯，全部。哇，漏緊啦！好，捏住，捏實啲喺度，跟住劏落去，將麥囊攞出嚟先。嗱，呢個麥囊咧就唔要噶咯噃，知唔知啊？咩叫做麥囊啊？我哋栽啲栽噴墨嗰啲咯。嗱，呢個咧就成個咧都可以唔要。咪真係搣佢。攞出嚟，哎呀，漏咗啦！啊 ，OK， 好啦，去撈亂佢先，當佢冇漏過啦，好唔好？好得意啊！睇下幾黑，全部都係黑墨嚟㗎。跟住咧，哇，黑到飛起！黑咗好多啊！睇住，跟住咧下一步點樣做咧？我哋咧就要指眼睛，隻眼睛唔要。點解眼睛唔食得嘅？係啊。眼睛唔食得㗎？睇下點攞眼睛出嚟先啊！喺裏邊啊，喺裏邊攞隻眼睛出嚟。好痛喎！係咪啊，爹哋？佢死咗㗎啦，唔痛㗎啦。佢咩感覺都冇㗎？係啊，喺裏邊攞隻眼睛出嚟。呢樣。哇！有 lens 喺度喎。呢個 lens 啊。OK， 跟住墨魚有骨㗎嘛，係咪？睇住。睇住下低，墨魚個骨唔要佢。呢個墨魚骨嚟㗎啦 ，OK， 咁你搞掂啦嗱，一個墨魚身，一個墨魚頭搞掂，沖水。整唔整第二隻啊？唔整啦，夠啦，好啦，熄機啊，唔該你。點樣熄啊？影埋呢度啊。咁呢個就介紹完啦，咁就 say 拜拜。OK。